我哋是啦充電咧，咁呢個刀掣咧就永遠唔熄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唔小心可能熄咗佢，再開翻咧，呢度會係白色嘅。白色咧就代表佢係 ready 緊、準備緊嘅，係啦。咁你要見到佢係綠色，佢可能要過大概1-2分鐘佢先會變綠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一路安咗佢唔熄佢咧，佢就一路綠色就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一路綠色啦，咁你就可以插卡充電嘅，係啦，你插一插。係。而家充緊啦。OK， 咁而家已經係校咗個即插即充嘅模式咧，就唔需要拍卡嘅，係唔需要拍卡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已經充緊電㗎啦，大家可以睇到架車已經充緊電啦。光電充一充，未來更輕鬆。